大概每個中意影風景嘅攝影人啊，或多或少咧都會想帶多幾支鏡，等你可以影多啲唔同嘅構圖，帶多幾塊 filter 去應付唔同嘅環境變化。但係啊，就算你無懼重擔，肯孭晒咁多器材出動都好啊，你都仍然可能會遇到以下嘅情況㗎喎。哇！當你見到個咁靚嘅景色啊，又有藍天白雲，有山有水嘅時候啊，你嘅攝影知識就會話俾你聽啊。如果你用一塊偏光鏡啦，將個藍天壓一壓，將水面嘅反光減一減嘅話咧，整體嘅效果啊，應該係會大大提升到㗎。但係啊，如果你有3支鏡頭啊，而呢3支鏡頭嘅口徑啊都係唔同嘅話，咁你又可以點做呢？方案1：以本傷人。如果你有錢啊，你係可以選擇咧，為每一支鏡都配翻一塊偏光鏡啊。姑勿論一塊大口徑嘅偏光鏡有幾貴啊，就算你有無限金錢啊，用呢一個方法咧，其實都仍然會有佢嘅缺點嘅喎。錢並唔係萬能㗎。如果你有3支唔同口徑嘅鏡頭嘅話，即係代表咧你要帶住3塊濾鏡㗎咯喎。重都唔係重點啊，攜帶啦，同埋你要裝拆咧先係麻煩嘅地方啊，都未計你仲有可能咧有其他 ND 啊、光害啊等等嘅濾鏡啊。咁如果你每個口徑都有一塊嘅話咧，都唔好計佢價錢平貴啦，淨係你要揾翻啱嗰塊出嚟啊，同埋你要帶住咁多塊啊，都已經係非常之麻煩啦。方案2：轉接環。嗱，相信咧呢個應該會係最多攝影人採用嘅方案嚟㗎啦。你只需要買一塊咧同你最大嗰支鏡頭一樣咁大口徑嘅濾鏡啦，然後啊再用呢一啲咧幾廿蚊一個嘅金屬轉接環咧，就可以將呢一塊大嘅濾鏡咧用喺其他口徑比較細嘅鏡頭上邊㗎啦。呢一個方案咧聽起嚟似乎完美解決咗個問題啊，又平啦，又容易收藏喎。但係啊，其實佢哋咧都係有一啲缺點嘅。嗱，最大嘅缺點咧就係呢個裝拆非常之不便啊！當我哋用咗轉接環嘅時候咧，我哋要將個濾鏡裝上個鏡頭度咧，就需要擰2次啦。咁唔單止係好費時失事啦，亦都咧會增加咗你擰嘅時候咧唔小心跣手嘅機會啊！好啦，咁如果你話我長期都將個轉接環啊裝喺個鏡頭度咪得咯？咁咧又會增加咗個鏡頭嘅體積啦，同埋你冇辦法用翻原本咧嗰個嘅鏡頭蓋，你要另外再配過。嗱，咁當然啦，你亦都可以選擇用手持嘅方法啦，將個濾鏡擺喺鏡頭前面啊，咁又可以慳翻呢個裝拆嘅過程啦，同埋呢一個幾廿蚊嘅轉接環啊。咁但係手持其實真係一個好唔可靠嘅方法啦，亦都好容易咧會刮花塊濾鏡啊。咁所以似乎無論點做咧，都係會有啲缺點啊。到底風景攝影人啊，係咪就咁就要認命呢？咁樣嘅困境，終於都有望打破啦！為大家隆重介紹 HNY 首個 Kickstarter 眾籌項目。革命環，哇！呢個接環都真係不得了啊，都真係一個幾革命性嘅新設計嚟㗎。嗱，咁佢咧就可以改變佢個口徑咧，去 fit 落唔同大細嘅鏡頭度啦。咁你就可以咧將一塊濾鏡咧長期咧就裝喺個 referring 上邊啦。咁就唔使每次換鏡嘅時候咧都要將塊濾鏡拆出嚟啦，又要裝喺唔同大細嘅接環嗰度啦。你只要一塊濾鏡一個 referring， 咁就可以咧用喺好多個鏡頭上邊啦。除咗一環多用之外啊 ，referring 另一個好爽嘅地方咧，就係佢嘅裝拆過程啊！嗱，睇住咯，嗱咁啊裝好咗噶啦。咁到底我做咗啲咩咧？其實好簡單嘅啫。首先咧，我哋咧就將個環嘅環身擰一擰啦，就會收窄咗個口徑，放喺鏡頭前邊，鬆手就會彈開，然後輕輕擰實，咁就已經鎖實咗噶啦。要拆就更加簡單添，我哋只要輕輕擰一擰，咁就甩咗出嚟噶啦。呢個 referring 嘅環身咧，佢係有啲微突嘅狗牙㗎。咁呢樣嘢固然係可以方便大家咧擰佢嘅時候更加容易啦。咁但係咧，其實佢亦都可以幫助大家咧更加容易握得實佢，冇咁容易跣手啊。當你試過你唔小心跣手跌爛咗塊濾鏡啦，又或者你要喺強風之中咧裝塊濾鏡嘅時候咧，你就會知道啊呢一個細節有幾重要啦。referring 咧就有2款大細嘅。大環咧就適用於67至82mm 之間任何口徑嘅鏡頭，呢個亦都係絕大部分全片幅鏡頭嘅口徑範圍嚟嘅。而細環咧就適用於46至62mm 口徑嘅鏡頭啦。一般嘅 APS-C 同埋 M43系統嘅鏡頭咧都會喺呢個範圍之內㗎啦。大環所用嘅濾鏡直徑咧就係82mm，而細環咧用嘅就係67mm。大家就可以睇翻自己使用嘅系統啦，同埋你實際擁有嘅鏡頭口徑咧，去揀翻相應大細嘅 referring 嘅。作為一個濾鏡品牌啊 ，HNY 今次呢個新產品咧，當然亦都唔會缺少佢哋自家嘅濾鏡啦。咁所以除咗呢一款嘅純接環嘅款式之外咧，仲有呢一款係連埋一個 Variable MD 加 CPL， 即係咧呢一個可調式中性灰再加偏光鏡嘅型號嘅。
呢一隻有可調式 ND 嘅版本，同我哋前面講嘅純粹接環嘅版本咧，佢哋嗰個結構啦，同埋安裝方法咧，基本上都係一樣嘅。佢哋同樣啦，都係有大細 size 啦，咁佢哋個口徑嘅變化咧，亦都係一樣啦。安裝方法亦都係咧一擰一縮一放一彈一鎖咁樣幾個步驟嘅啫。唯一嘅分別就係咧，呢一種咧，佢已經係前面裝咗一組咧唔可以拆除嘅 ND 3-1000加 CPL 嘅濾鏡嘅。或者未必所有朋友咧都認識可調式 ND 呢種咁有趣嘅濾鏡啊，咁所以就等我簡單介紹一下啦。可調式 ND 其實係由兩種唔同結構嘅偏光鏡組成嘅。當你透過轉動去改變兩者之間嘅角度時候咧，就會產生唔同程度嘅減光效果啦。而由於鏡片本身就係偏光鏡，所以咧佢亦都同時擁有偏光鏡可以濾除反光啦，同埋加深天色等等嘅功效嘅。好，產品介紹咧就到呢度為止啦。相信而家大家咧對呢個 Redfoo Ring 咧應該都有一啲基本嘅認識噶啦。咁跟住落嚟咧，梗係要實測下啦。哇，好啦，嚟到呢個城門水塘嘅大草地啦。哇，啲水少咗超多。咁啊，頭先都做陽光普照，而家已經變咗冇晒陽光添。咁但係我哋即管睇下呢一度咧可以影到啲咩？因為呢個位其實都好難嚟到啊，因為平時係啲水浸晒啊，咁所以睇下呢度試下喺呢度影，同埋咧用嗰個 Redfoo Ring 睇下用落會點樣啦。好啦，嚟到呢一個位咧，呢個位我平時都唔知道，原來咧呢度係有一條石鋪嘅路咧，係一路通去個水塘嗰個中心嘅。咁所以因為而家啲水好少啊，咁所以咧就想喺呢度咧影一影呢個位啊。咁咧我就先用呢一個嘅 Ultra Wide 啦，超廣個鏡咧去影低呢一個嘅風景先啦。咁啊攞埋前景嘅石啊，後邊啲水啊，同埋後邊啲藍天白雲咁樣啦。咁我就先試一個咧就唔用任何 filter 嘅版本俾大家睇下先。咁啊，但係大家都知道啦，而家有藍天白雲又有水咧，其實如果用 CPL 咧，應該係會咧令到個畫面再靚啲啊，啲顏色啊各方面都會靚啲啊。咁所以而家咧，我哋就試下用呢一個 Redfoo Ring 咯。不過要留意一樣嘢就係咧，呢一個環咧，因為佢係用呢個彈弓去彈開噶嘛，咁所以咧佢呢度咧就唔會好似傳統嗰啲轉接環咁咧，你擰到最實嘅時候咧，佢係會擰死咗咁樣嘅。佢係咧，你如果太大力擰咧，佢係會不斷咁樣咧會彈翻開，繼續擰，可以不斷擰到落去嘅。咁所以咧，你擰呢個環嘅時候咧，你就唔需要話想一路擰到佢好實最實咁樣為止，因為你係唔會擰到最實㗎，佢會彈翻開㗎。咁只要咧你個環咧係實到一個地步，係佢唔會咧咁容易可以自由咁樣轉動到咧，其實就已經足夠㗎啦。因為其實佢個入邊個彈簧佢彈開咗扣實咗之後咧，佢都唔會好容易咁鬆脫到出嚟㗎。咁所以只要咧你可以擰到佢咧係實實地咁樣，唔會轉嚟轉去咧，咁就已經 OK 㗎啦。唉，谷鬼氣，諗住影陽光嘅時候咧，就冇陽光，出咗勁多雲。咁啊，本身諗住用陽光嚟試個 CPL， 而家試唔到。不過唔緊要，因為嗰塊 Redfoo Ring 咧，佢仲有一個 ND 嘅功能啊嘛。咁所以咧，我哋而家既然喺水邊咧，就試下揾咗第二個景，有冇啲靚啲嘅景咧，可以試下佢個 ND 嘅長曝效果啊！喂，嗱呢度好似有啲嘢玩啊，試下先。好啦，雖然咧冇呢個靚光啊，咁但係咧攝影師係唔應該咁容易被考起啊。咁我行多兩步之後，又發現呢一個咁嘅流水嘅溪流咧，係好適合咧去試呢一個 ND 加 CPL 嘅效果啊。咁喺呢度咧，我就用咗一個超廣角嘅鏡頭啦，就影翻咧前面呢一堆流水嗰個流動嘅動感啦，同埋咧攞埋少少後邊嘅背景咧做一個後景啊。咁因為而家咧，你見到個天咧係好多雲啦，咁所以咧地景咧係冇任何陽光照射之下咧，天地嗰個光差咧係爭好遠噶。咁所以喺構圖嘅時候咧，我哋都盡量咧就唔好攞咁多個天咧，咁就可以咧將個光差咧就減低啦。咁啲流水咧，通常我哋都會用一個長少少嘅快門咧，等啲流水嘅流動咧可以呈現到一個比較順滑嘅形態噶。嗱好啦，我哋而家先試下咧，喺冇任何濾鏡之下咧，呢一個快門最慢可以拖到幾慢嘅喎。咁我而家咧就已經將呢個光圈拎到最細啦，個 ISO 都拎到最低嘅。咁睇下個快門可以幾慢啦，係1.7秒啊。咁影出嚟個效果咧，其實就普普通通啦，又唔算話特別好，又唔算話好差嘅。咁我而家睇下裝咗呢個 Redfoo Ring 佢又會係點咯喎。嗱，安裝都係好簡單啦，一放一擰就鎖實咗啦。好，咁我哋而家睇下啦。嗱，首先咧，我哋將咧呢一個嘅
ND variable ND 咧，擰到佢係 minimum， 即係最細個位先啦。咁然後咧，我哋純擰呢一個 CPL， 睇下佢去除咗水面反光之後咧，嗰個效果會係點先？好啦，咁我哋裝咗 referring， 再用呢個 CPL 嘅去除反光之後咧，我哋個快門咧而家係可以拖慢到咧2.1秒啊！咁我哋睇下個效果咯。咁其實2.1秒咧，我覺得對於影流水嚟講咧，都算係差唔多噶啦，因為我哋再長都未必會有好大分別。咁但係我哋即管又試下咧，將呢一個referring 嘅 variable ND 佢擰到去接近 W 嗰個位，咁睇下咧，我哋再拖慢啲，個效果又會係點咯喎？個快門咧而家係可以咧拖慢到去成6.5秒噶，咁影出嚟個效果咧，嗱其實咧又真係同2.1秒爭得唔遠嘅。咁但係如果你話較早前咧，如果個天色再光少少咧，咁你嗰個快門都未係可以拖到好慢嘅時候咧，你就可以用呢一個可變 ND 咧，去將呢個快門咧就拖慢啲，咁就可以得到一個好順滑嘅流水啦。咁嗰呢個 W 嘅 mark 位係咩意思咧？其實原來咧呢啲可變嘅 ND 咧，佢有一個光學上嘅特性啊，就係咧，當你擰得太盡咧，壓光太勁嘅時候咧，佢係會出現到一啲奇怪嘅十字紋㗎。而呢啲十字紋咧喺你用越廣嘅鏡頭咧，佢就會越容易察覺到。咁所以咧，你當係用一啲好廣角嘅鏡頭嘅時候咧，就盡量唔好過呢個 W 位咧，咁就可以避免到個十字紋出現啦。咁喺去到 W 位呢度咧，其實佢個減光程度我頭先測試過，大約咧就係 ND8，即係減到3級光嘅。咁所以咧，如果你想用呢一啲可變 ND 咧去做到一個好強嘅壓光效果嘅話咧，就咧可能要用翻一啲焦距比較長嘅鏡頭咧，咁先冇咁容易出到嗰個十字紋啦。又或者大家可以用翻呢個 referring 配翻一個單片嘅 ND64 或者 ND1000 嘅圓形濾鏡咧，咁你就可以唔會驚有呢個十字紋出現啦。咁除咗影相之外咧，而家有好多朋友都中意影 time lapse 啦。咁而如果我哋要影呢啲車流啊、人流呢啲咧移動相對較快嘅 time lapse 嘅話咧，ND 濾鏡都係一種咧相當有用嘅工具嚟㗎。我而家咧就喺呢個旺角火車站天橋下邊嘅一個十字路口啦。咁其實咧我喺旺角都行咗好多地方㗎啦。咁但係似乎呢一個地方咧，嗰個動感係最吸引到我㗎。呢個路口有咁吸引我嘅地方就係咧，嗱，除咗佢有唔同方向嘅車流之外咧，天橋上面亦都有人流 keep 住有流動啦。咁以 time lapse 嘅角度嚟講咧，其實係一個好豐富嘅動感呈現到出嚟㗎。咁所以而家咧，我哋就試下影出嚟睇下會係點樣嘅效果咯。喺構圖上啊，為咗令個畫面入邊人同埋車流比較明顯呢，我就選擇咗用24-105呢一支77mm口徑嘅鏡頭呢，以24mm呢個焦段去拍攝嘅。咁所以呢，我用翻大環就可以啦。而就算稍後呢，我想用一支72mm口徑嘅超廣角鏡頭去影另一個角度啊，都可以用翻同一個 referring 嘅。初初接觸 time lapse 嘅朋友咧，可能就會問啦，其實我設定好部相機嘅間隔時間，等佢自動每隔幾秒就影一影，咁咪得咯？點解仲要用濾鏡呢？嗱，我唔直接答你，我用例子答你。嗱，呢一段 time lapse 嘅間隔時間咧就係2秒，喺唔用濾鏡嘅情況下咧，快門速度就係1/60秒。驟眼睇落好似冇咩問題啦，係咪？當然啦，冇比較就冇傷害嘅。我哋而家拉埋另一段嚟比較一下啦。點啊？呢段係咪令人覺得更加順暢、更加自然呢？你知唔知個分別喺邊度啊？嗱，呢一段嘅間隔時間咧，同樣都係2秒，但係喺 ND 濾鏡嘅減光之下咧，快門就被拖慢去到1秒啊！用咁長嘅快門去影咁快速移動嘅車流咧，影到嘅車當然都已經係模糊晒啦。咁但係正正就係呢一種動態模糊咧，令到成段 time lapse 作品咧睇落就更加自然啦。咁所以咧，其實喺影一啲咧快速移動嘅縮時主體時候咧，ND 濾鏡係非常之重要噶。視乎被攝對象嘅移動速度啦，同埋你想要嘅縮時效果咧，快門速度咧係可以有好大分別嘅。而呢一種咧可變式嘅 ND 咧，佢嘅無段式嘅光暗調節咧，就可以令你咧喺一定範圍之內咧係設定任意嘅快門值啊。咁所以佢其實咧真係一件影 time lapse 咧好有用嘅工具嚟㗎。除咗影相同埋拍 time lapse 之外咧，呢啲可調式 ND 對於拍片咧都係非常之有用嘅工具嚟嘅。拍
片嘅快門速度咧就唔似得影相咁可以咁自由調校噶，一般咧都需要設定喺一啲特定嘅數值咧，去到獲取翻一個最自然嘅動感噶。咁所以為咗控制翻呢個曝光同埋景深咧，都需要用到呢一啲咧可調式嘅 ND 嘅。例如而家咁咧，我就可以喺日光日白之下咧，用到 F1.4 咧呢個咁大嘅光圈嚟到拍攝啦，咁就可以咧將後面咁雜亂嘅背景 blur 晒咧，但我仍然可以令到個畫面唔會過曝啦，亦都咧可以有翻一個好自然嘅動態模糊啊。咁所以啊，呢一個 Rev-Through Ring 咧，其實對於要用到攞錯咗呢一個 Rev-Through Ring 咧，其實對於要用到唔同鏡頭去拍攝嘅影片創作者嚟講咧，都係一件非常之有用嘅工具嚟㗎。咁不過咧，我相信好多我嘅觀眾其實都係對於影相比較有興趣啦。咁就拍片嘅嘢咧，我就唔多講啦。有興趣嘅朋友咧，可以上翻 Kickstarter 咧呢個 Rev-Through Ring 嘅 campaign 入邊咧，睇翻其他朋友關於呢個拍片上面嘅分享嘅。嗱，咁我就帶住呢兩款嘅 Rev-Through Ring 咧，都出咗去拍過好幾次嘢啦，又影相啦，又影 time-lapse，又拍片啦，包括你而家睇緊呢條片嘅外景咧，都係用咗 Rev-Through Ring 嚟拍嘅。咁啊，我最大嘅感受就係咧，佢用起上嚟真係好爽手啊，非常之方便咁樣裝拆啦。因為實地拍攝咧，其實咧器材就手係非常之緊要啊，等佢唔好成為阻礙你拍攝嘅原因啊。咁 Rev-Through Ring 咧，我只係需要一拍一擰咧，其實基本上就已經搞掂咗，咁所以咧我就可以即刻專心去處理翻現場嘅構圖啊、曝光啊等等嘅其他嘢啦。另外喺收拾行裝上咧，其實都令我輕鬆咗唔少噶。嗱，好似我呢啲咧用緊幾個系統啦，又 full frame，又 APS-C， 又影相，又拍片，又單反，又無反咁樣咧，其實好多時都係要用到好多唔同大大小小嘅鏡頭啊。咁要我每一次出動嘅時候咧，都執齊嗰次嘅鏡頭嘅轉接環咧，其實都真係幾麻煩啊，又驚大漏又成咁樣。咁而家咧，我只係需要咧大一細兩個 Rev-Through Ring 出動咧就已經得啦，真係輕鬆咗唔少啊！咁而如果你只係用緊一種系統咧，分分鐘你只係需要一塊 Rev-Through Ring 咧就已經夠晒你用啦。不過有一點咧，又真係用落咧，我覺得唔係太爽嘅，就係咧而家呢一個環身嘅形狀咧係冇辦法做到單手去擰動嘅，一定要雙手一齊擰先得啊！咁如果咧佢嘅環身形狀可以改一改啦，例如有啲突出嚟嘅位可以俾手指借力去擰嘅話，可以做到全程啊都係單手裝拆咧，咁就真係爽到癲啊！咁呢樣嘢我已經同咗 H&Y 嗰邊講啊，咁佢哋都話會研究啊，咁所以真係希望如果真係有一日成功研究到咧，咁就裝拆呢個類鏡咧就真係非常之瀟灑。H&Y 呢幾款 Rev-Through Ring 咧，而家就喺 Kickstarter 上面做緊眾籌啦，就想睇下咧拍片啊同埋影相嘅朋友咧，對於呢件新產品嘅反應係點樣啊？咁如果你對 Rev-Through Ring 有興趣咧，你可以上翻佢哋嘅 Kickstarter 個主頁度咧睇下更詳細嘅產品介紹啦，又或者睇下其他朋友拍嘅介紹影片嘅。而如果你諗到任何關於 Rev-Through Ring 嘅一啲建議咧，你都可以喺我呢度啦，又或者上到佢哋 Kickstarter 個主頁嗰度咧留言話翻俾佢哋知啦，可以等呢件產品咧不斷去改善啊。因為 Kickstarter 嘅特點就係咁噶啦，佢一日未出貨咧，其實佢件產品咧都係不斷咁改良緊嘅。而事實上啊，喺我拍緊片嘅呢一刻咧，其實而家嗰個 Rev-Through Ring 嗰個設計咧又再改良咗少少啦。咁所以咧，其實無論你打唔打算訂購咧，你都可以透過提供你嘅意見咧，令到呢件產品越嚟越好嘅。咁啊，等一眾嘅攝影人咧，最終可以收到一件更加好嘅產品啊！好，咁我嘅介紹咧就到此為止啦，大家咧快啲上 Kickstarter 度睇下啦。